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都係收睇呢個風林一周，又係我 Wallace。咁希望大家咧中意我哋嘅製作咧，就支持下 Like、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嘅。咁啊呢輪咧就冇呢個嘅聯賽啦，咁啊打國家隊嚇。咁喺度咧都恭喜下我哋曼聯嘅中鋒賀龍特，咁啊為丹麥咧係入咗波，咁啊1-0係擊敗咗葡萄牙。咁事實上咧。兩隊波咧都好多我哋曼聯自己有啦，咁賀龍特喺國家隊咧原來都好似入咗8球㗎啦。我成日都覺得咧，賀龍特如果能夠有一個比較打得前啲嘅隊友去配搭下佢咧，佢嘅狀態或者佢嘅發揮會更加好嘅。所以我成日都話，應該咧係用一個雙箭頭嘅做法。我覺得丹麥方面咧，似乎就好似係傾向係比較唔需要話賀龍特好似一夫當關咁啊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希望賀龍特咧係可以帶住呢個嘅狀態咧係翻去曼聯嗰度繼續咧為我哋效力啦。儘管咧我唔知道夏天賀龍特會唔會留咁，但係咧喺餘下時間咧，我都希望佢能夠係重拾翻一個比較好嘅狀態。事實上我哋見到咧上一季咧。佢嘅表現都唔係咁差嘅，我覺得而家亦都係有啲信心方面係出咗危機啦。咁不過咧，其實喺曼聯咧佢都係剛剛係能夠入翻波。咁我都用少少嘅時間咧講翻下曼聯對上嗰2場。咁一場咧就係對呢個嘅皇家蘇斯達啦。咁呢場波其實係打得好嘅。咁淨係睇啲數字都知25射10中。控球率係60%，咁相反咧，黃蘇方面咧係8射3中控球率得4成。咁事實上就我諗都冇乜人去質疑曼聯呢場嘅表現㗎啦。咁跟住咧，亦都係順住個勢啦係喺聯賽咧打敗咗呢個李斯特城。咁就其實個表現未必係好得過黃蘇嗰場嘅。咁你見到個數字都反映到啦。咁啊18射5中其實李斯特城咧都有11射3中。不過咧，我覺得李城咧而家嚟講咧，可能係全英超其中一隊防守最差嘅球隊啊。其實李城個進攻能力唔係咁曳嘅。咁但係咧，實在個防線係真係豆腐渣咁樣啊！我覺得而家喺英超嚟講咧，呢個嘅修咸頓啦、李斯特城咧，佢哋嘅防守咧係零零舍舍差一大橛嘅。咁跟住再數咧其實我覺得熱刺今年嘅防守都係麻麻地，咁所以亦都點解咧熱刺今季嗰個嘅成績咧係咁令人失望。咁不過就講翻曼聯方面啦，就我諗。喺黃蘇同李成呢2場咧，可能大家都會同意一樣嘢，就係其實而家隊波真係有少少止跌回穩啊！咁尤其是我覺得嗰個中後場基本上而家都幾穩固啦。如果大家仲記得我曾經喺舊年應該係大約12月嗰陣時啦，已經係建議咧。摩連係用翻卡斯米路。咁當時我亦都講咗嗰個可能政治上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或者係想1月嘅時候賣走卡斯米路，咁就費事話要整傷佢咁樣，咁所以或者係呢個原因啦。咁但係我諗撇開呢啲嘅考慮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睇到就係喺足球嘅角度睇。卡斯米路仍然對曼聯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唔單止係佢嗰個經驗，亦都係佢其實佢本身嗰個踢法咧，我覺得都仲係係適合曼聯一啲嘅賽事嘅。咁另一方面啦，除咗講到中後場係嗰個嘅進步啦，咁當然咧亦都要去讚下我哋嘅隊長呢個班奴費南迪斯啦。最近咧頻頻建功，咁我諗佢喺嗰個射門方面，或許真係有一定嘅努力付出咗咁啊見到佢咧就而家啲波咧明顯係射波係準咗好多。
咁啊另一方面啊，就想即係讚下呢位嘅 Heaven 啦嚇，咁就我覺得係即係可能今季最好嘅收購，咁即係當然即係馬莎都係一個好好嘅收購，我覺得即係計埋價錢啦嚇，咁但係即係 Heaven 嗰種嘅驚喜啊，係即係我諗冇一個球員係比得上啊！一個我哋諗住簽翻嚟係慢慢栽培嚇，都冇諗過話咁短時間會拱上去正隊嘅。咁但係就因為傷兵問題，咁啊提早拱咗佢上去啦。咁但係咧非常出色嚇呢個嘅希雲，咁我覺得希雲就尤其是似乎都好夾阿摩連呢套嘅三中堅體系。咁雖然對李成嗰場係傷咗，咁但係而家個最新消息就係話咧，似乎佢咧個傷勢就唔係好嚴重，咁應該就好快就可以出翻啦。咁啊，我覺得係而家呢個時候咧，希雲對我哋嘅幫助咧都係好大嘅。咁但係咧，我諗即係喺讚曼聯對呢個皇蘇同埋對李成呢兩場之餘咧，咁我都潑少少冷水嚇，因為我覺得即係唔好話。一味樂觀啦，咁始終即係皇蘇喺嗰個即係佢嘅踢法嘅強度嗰個對抗性咧，同即係英超可能都仲有一啲嘅分別。咁呢個如果你話喺曼聯而家嘅情況嚟講咧，佢反而有時唔係話最怕一啲技術型嘅球隊，而係一啲即係好衝撞強度好高壓迫力好強嘅球隊啊。咁所以我見到即係曼聯咧係好怕對嗰啲咩水晶宮或者係即係般尼茅夫嗰類波嘅。咁所以贏到皇蘇咁，但係咪喺英超聯就代表即係一帆風順咧？咁當然啦，即係一翻嚟即係打完歐霸就贏李成，但係頭先都講過李成其實係一支喺嗰個防守上面咧係即係非常之差嘅球隊啦。咁其實佢同修咸頓咧即係零零舍舍都係好，即係喺英超嚟講咧，我覺得係即係唔合格㗎啦啲咁嘅防守嚇。咁所以咧嚟緊即係曼聯可以喺英超聯即係有啲乜嘢嘅成績嘅進步咧，都仲要睇國際賽打完之後先知嚇。咁不過咧，我相信而家即係好多球迷都會覺得話只要唔降班係嘛？甚至可以打返好少少，即係唔好咁悶啦，即係唔好話嗰啲咁嘅排第15、16嗰啲啦，係嘛？即係起碼上返去，譬如話第12、13咧，可能都收貨。咁反而就係好想即係歐霸杯可唔可以爆下冷咧？咁我上次都同阿 Alvin 講嘅時候咧，都大家都覺得啦，即係你而家歐霸杯咧個好處就係冇乜一隊好即係好標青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即係咁，但係亦都係代表就係話曼聯亦都唔係特別標青嗰隊啦。咁其實上次 Alvin 就講到啦，其實我哋可以走一個用一啲青年軍或者一啲比較平嘅球員訓練佢出嚟嘅一種嘅模式嚇。咁我就叫佢做白禮頓模式啦，呢個我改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喺度都補充一句嚇，我個人覺得咧。用白禮頓模式之餘咧，某啲嘅位置我係覺得應該使翻多啲錢嘅，咁包括係中鋒甚至咧龍門啊，即係如果真係要換龍門嘅時候，我個人嚟講係唔介意使多少少錢去買一個好嘅龍門，我覺得一前一後一個入波一個擋波都係好決定一隊球隊嘅成績嘅兩個即係主要嘅位置。咁但係除此之外咧，我基本上都同意咧，係可以走個年青化，走培訓咁樣。咁就而家尤其是曼聯個財政啦，過去嚟講，格拉沙係透過錢啦，係嘛？透過佢嗰啲嘅宣傳嗰啲，即係所謂市場方面嘅收入啦。咁跟住咧就用一啲名牌嘅領隊。咁係嘗試用呢種方法做成績出嚟，但係而家咧，即係喺曼聯嘅財政或者甚至即係整個形勢都唔同咗啦。上次都講咗啦嚇，因為起球場都有關係，咁所以咧就
我諗而家就唔會再係嗰一個咁嘅方程式。而家方程式就係咩咧？揾一個識得訓練新人嘅做導師啊，所以點解而家連個名都改埋嘅？阿摩連佢個名係一個教練，佢唔係一個領隊啊。咁另一方面咧，就係用即係一啲即係比較係年青力壯嗰種嘅打法。咁咧同埋咧就係盡量個 budget 咧都唔好咁大啊。咁而家就係好明顯係走一個咁嘅路線。咁呢個路線得唔得咧？咁我覺得去到最後咧都係睇結果。咁啊喺度咧，我都即係講講有一個球員咧，其實今年就約滿嘅，同佢嘅球會就係呢個 Vardy 嚇。咁我就有種感覺，即係佢因為已經約滿啦，冇約起身啦。如果曼聯真係即係簽佢嚇，即係嗱，我唔係話覺得要簽佢，叫佢場場打正選，即係或者係做主力嘅中鋒，我唔係講緊嗰樣嘢。但係我覺得，如果喺夏天，譬如話拉舒福特真係走啦，安東尼走啦，咁我估計新組走嘅機會都好高啦。雖然而家車路士未必會接收新組嚇，咁但係新組機會都係高啦，走嘅時候。咁甚至如果賀龍特都走，咁我覺得我哋係除咗買一個比較好嘅中鋒之外咧，亦都唔係應該淨係買一個嘅嚇，可以買多個嘅。咁我就覺得咧，買多個咧可以考慮華啲。話啲佢唔係話一定係場場要出佢，甚至未必佢能夠話貢獻好多好多嘅入球。但係我覺得佢嘅經驗喺某啲嘅賽事係仍然好有用啦。第二就係佢可以幫我哋去感染下，即係我哋嘅新人啊，包括我哋而家炸嘅前鋒咧，其實都唔係好識入波嘅。咁啊，即係如果下華迪嚟到，係咪即係可以喺場上面都去教下路咧？咁我哋都記得嚇，譬如話好似伊巴謙當年去曼聯嘅時候，咁就去即係幫下阿拉舒福特啊，或者阿馬斯亞咁啦。咁跟住被卡雲尼啊，亦都有類似嘅功用。咁我覺得就係可以考慮呢樣嘢。事實上，即係喺幾個禮拜之前，原來都有傳過咧。曼聯可能係想考慮啊 Vardy 嘅。咁如果真係咧，我希望夏天係會嚇，即係簽咗佢。咁唔代表唔再揾人嚇，我仍然覺得要揾個好嘅中鋒。咁但係咧，即係我諗，即係絕對係唔會多餘嘅，即係揾多個。咁啊，最近咧就阿 Sir Jim 咧都有個訪問啦，就講到曼聯嘅財政就好差嚇。咁某程度上亦都去用呢樣嘢咧去支持佢一啲嘅做法。咁包括咗嚇，即係減好多嘅人啊，甚至即係連阿費爵爺嚇嗰份每年嘅人工咧都要拎走埋啦咁。就即係我就喺度諗啦，好多嘅 YouTuber 都有講呢樣嘢。咁但係即係實際上冇乜人真係去睇下曼聯盤數嘅噃。咁可能我自己讀經濟讀金融啦，咁再加上曼聯其實上市公司嚟㗎嘛，佢唔容易即係唔係難去揾到盤數出嚟㗎。咁我就特登即係去睇下曼聯嗰個嘅年報啦。咁啊唔睇猶自可嚇。咁一睇咧，其實原來盤數都真係幾唔掂。咁呢樣嘢我係有啲估唔到嘅，因為之前曼聯即係好多時我都有留意下佢即係公佈嗰啲業績啊，咁我又冇聽到話哇原來啲債真係重到咁緊要嚇。咁我就睇翻佢嗰個嘅即係資產負債表啦。咁啊嗱，我都唔想悶到大家，大家可能都係想聽波嘅啫咁。咁但係簡單啲嚟講咧。我睇過咧，咁原來喺2024嚇嘅最新嘅情況咧，嗰個嘅即係資產咧，曼聯係大約13億度，咁但係咧，居然咧有差唔多係講緊超過11億啊，係呢個嘅負債嚟嘅。咁當然負債有長有短啦，咁但係都幾犀利啊！佢真正嘅股本咧係得億幾嘅啫。即係13億嘅資產裏邊咧，得億幾係股本啦，其他咧都係一啲債務，咁就難怪即係阿 Sir Jim 咧就即係要咁手起刀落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又聽見話要起球場喎咁樣嚇，
其實喺即係較早前我都出過一條片啦，我就話咧，曼聯嚟緊。如果真係起球場咧，呢幾季咧，我哋都唔好期望可以有好多錢去簽到一啲嘅好球員啊咁樣。咁呢個亦都印證咗點解佢而家要走嗰個栽培新人嘅路線啦。咁其實就呢個20億嘅新體育館嘅建立咧嚇，而家已經係即係肯定咗㗎啦。甚至咧當中咧都有即係英國方面喺政府嘅層面咧都係支持呢個嘅即係計劃啊咁樣。咁嗱，我就即係好想講一樣嘢啦。其實到底即係阿 Sir Jim 係咪真係誒對於曼聯嗰份心啊，嗰個心係咪真係係真誠過呢個格拉沙咧？嗱，其實我就唔會咁睇咯嚇，即係我始終覺得格拉沙又好，Sir Jim 又好啊，都係生意人。咁當然格拉沙嗰時候就係個模式，用好多嘅債務啦嚇，咁啊發翻啲即係嗰啲股息俾自己啦咁。咁另一方面咧，佢哋亦都係透過誒豪花買好多嘅名牌球員啊，咁啊做好多 marketing 啊，係走呢個路線啊，咁從中係得益。咁上次唔係咁走，咁但係咪代表佢又好冇私心咧？咁即係當然，我哋而家唔知道曼聯呢個起新體育館嘅計劃，涉及到其他嘅啲咩方面啦？會唔會嚇？Sir Jim 喺附近有啲嘅地產發展嚇，咁而呢個嘅體育館係會幫助到呢啲嘅地價嘅升值咧？嗱，我唔知嚇，我唔知，即係我只係話咧，其實喺 Sir Jim 嘅計劃裏邊咧，曼聯呢隊波咧，其實可能只係其中一個好細嘅一個部分，佢可能係成個商業王國裏邊嚇點樣係為到佢哋公司製造效益嗰樣嘢，可能都係最緊要。咁所以咧，我唔會話因為 Sir Jim 嚇佢話到好似佢好關心曼聯啦，或者佢有英國人嘅身份啦，就會特別喺個動機上面咧，覺得佢係會純正啲。不過咧，最後都係咁講啦。我唔理動機啦，我就覺得睇結果，咁就睇下 Sir Jim 即係去管理曼聯，到底好實際，我哋嘅球隊嘅成績喺一個比較長啲嘅時間，係咪真係會有啲即係向住好嘅發展咧？甚至成個球會嘅財政嚇係咪會更加變得健康咧？咁我哋整個球會嗰個嘅發展，咁包括到我哋係去吸引好多嘅世界各地嘅球迷嘅支持呢方面，又會唔會係更勝從前咧？我反而會用即係呢啲嘅結果去睇下。咁今日咧就即係都講咗幾方面啦，咁就希望咧大家就中意，咁喺度再一次咧就係提提大家中意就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我哋傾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